咁今日呢個煲仔飯啦，我就會做晒所有嘅步驟啦，俾大家睇噶啦，包括米要點樣處理，香油點樣做，煲仔飯時候點樣煮，同埋焗飯個竅門。咁廢話唔多講，即刻開始。咁第一步就係大家要將新買翻嚟嘅瓦煲啦，放入啲水入邊浸一晚。唔係嘅話啦，你煮嘅時候呢個瓦煲啦就有機會裂開咗，啲油啊同埋啲水啊就會滲咗出嚟噶啦。好啦，咁第一步做完啦，咁而家第二步咧就係要準備啲米嘅。嗱，咁我2個人食啦，咁我呢度就準備300克米。咁首先啦，就將啲米洗乾淨佢，之後再擎乾。首先沖水，然後啦就等啲米同米之間摩擦一下，你要洗乾淨佢，咁樣喺度搞，等啲米同米之間磨一磨佢，大概20-30個圈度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咁依家就要沖水。好啦，咁當你啲水啦開始清啦，變清咗啦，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洗完米之後啦，而家就浸佢半個鐘。好啦，咁而家啲米浸緊啦，咁啦下一步咧就係準備個葱油。咁葱油啦，做呢個煲仔飯啦係必不可少嘅。若果你唔用呢個葱油啦，出嚟個味道啦係差好遠嘅。咁如果大家煮飯啊話有豬油嗰啲啊，大家亦都可以落豬油嘅。咁我就冇豬油，我就做呢個葱油。咁我呢度就有啲薑片、蒜頭、紅葱頭、半個洋葱、芫茜，另外咧就有少少青葱。咁我就會落250毫升嘅香油落去，落多啲都冇所謂，落300啦。好，咁啲油溫一夠啦，就將啲薑葱蒜啦放入去，慢慢煮。大家一路煮啦，就一路搞一搞佢咯。好啦，咁另外啦，呢度啲米啦，而家已經浸咗有半個鐘以上噶啦，就擎乾個米佢。好啦，咁煮咗有啦10零分鐘度啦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啲葱啦，就開始變黑噶啦。咁依家就差唔多 OK 噶啦。葱油完成。好啦，咁而家個葱油啦就做好咗啦。咁下一步啦，我哋就會做呢個煲仔飯嘅豉油。好，做煲仔飯嘅豉油啦，我呢度就有啲鯪魚骨。咁另外啦，我就有味精、雞粉、冰糖、生抽、美極同埋呢個魚露嘅。香料就有呢個八角、香葉同埋桂皮。好，咁而家材料準備好晒啦。咁依家第一步啦，就將呢啲啦鯪魚炒香佢先。鯪魚骨就放入去啦。另外我就加啦幾片薑落去一齊炒，咁樣一直炒到佢爛晒為止。上年咧我就有幾個觀眾啦，做完之後啦都話超好食嘅，所以我都建議啦大家啦今年啦一定要試下。上年冇試嘅，今年一定要試下。我又開始加入啲熱水啦。咁我呢度就加1.2公升，100毫升嘅生抽、冰糖、雞粉、味精、美極鮮醬油，我呢度落1湯匙，魚露啦1湯匙，鮮醬加鮮，繼續整到佢鮮味啲，八角、香葉、桂皮放埋落去，然後呢度我加多半茶匙嘅老抽先，俾少少顏色佢。咁我另外啦就會加翻啦一啲葱同埋啲芫茜入去，等佢繼續煮嘅。放埋入去熬個湯底出嚟。豉油煮滾咗之後，閂細火煮1個鐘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開始啦，準備醃製呢個排骨。咁啦，做呢個煲仔飯啦，大家有咩蒸餸嗰啲都好啦，都可以放落去。你蒸牛肉又好啊，蒸白鱔又好啊，乜嘢都好啦，都係同一個方法。個飯煲到差唔多，就將呢啲餸啦放入去焗個飯啦，就 OK 噶啦。例如你想食話白鱔嘅，咁你咪攞啲豆豉啊、白鱔啊去蒸咯。咁如果你話要好似我做呢個豉椒排骨嘅，咁你咪攞啲排骨啊去蒸咯。冬菇滑雞飯嗰啲啊，亦都係一樣嘅。咁呢度啦，市場啦我就買咗啲啦1字排翻嚟嘅，咁就好靚下咁啊啲排骨。先沖一沖洗啲排骨，將表面嗰啲塵啊嘢啊沖一沖走佢先。咁醃肉方面咧，其實啦，我醃無論醃牛肉又好啊、豬肉又好啊、雞肉又好，其實啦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做法都差唔多。大家按照自己中意嘅做法啦去做。咁醃排骨之前啦，準備啲蒜蓉，
辣椒，辣椒咧就買翻紅色嗰啲，咁我屋企冇啦，就得呢啲啦，唔慘唔綠嘅辣椒，所以我就照用住佢先啦。咁另外啦，就亦都準備啲豆豉，咁我呢度就用1湯匙到嘅豆豉。嗱，豆豉啦，大家啦記得啦，就開細水沖一沖佢先，將表面嗰啲灰塵啦就沖走佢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到醃製排骨，我呢度啦咁多排骨就落半湯匙嘅蠔油，1湯匙嘅豉油，1茶匙糖，白胡椒粉，少少料酒，半茶匙雞粉，之後啦就加埋生粉1茶匙，3茶匙，所有呢啲副料落埋落去，慢慢撈。咁我就用翻頭先嗰啲葱油1湯匙落去，醃佢最少20分鐘以上。咁我今晚做呢個啦，就係臘味排骨煲仔飯嚟嘅。咁我已經預先啦就買咗啲潤腸啦同埋臘腸翻嚟㗎啦。咁一間咧就會放埋入去蒸嘅。好啦，咁呢個煲仔飯豉油啦已經做好咗啦。依家只需要將啲嘢隔出嚟啦，就 OK 啦。煲仔飯豉油完成。好啦，個瓦煲啦攞出嚟，加少少香油落去。咁啊攞啲油啦，香油啦搽喺個邊嗰度，等佢啲飯唔好黐住佢個底先。每兜啦都有8-5克米嘅，咁我因為洗過嚟啦，啲米啦就會輕咗啲噶啦。咁一間落水啦就要落熱水，熱水咧就啱啱蓋過啲米多少少就得噶啦，千祈唔好太多，太多嘅話你個飯啦蒸出嚟咧就會好濕嘅。就啱啱好蓋過啲米，千祈唔好太多。咁，是啊。垃圾桶也會壞的哦，我也是吹漿。是哦。係咪啊？什麼？點樣說啊？吹漿，蘇吹漿。烏魚啊，係啦。嗱，你哋自己睇下啦，啲水蒸氣啦出緊嚟，你會見到啦，側邊就起緊泡泡嗰啲飯嗰度。嗱喺側邊啦，起緊啲泡泡啦。嗱，你開始見唔到啲水分啦，你又可以放入去噶啦啲嘢食。要蒸嘅嘢啊，全部放晒入去啦。排骨盡量斬細嚿啲啊，啲飯啦，多篤個窿，佢透一透氣。我又唔記得咗篤啦。啊，小娘好臭，老是吱吱吱。啊，好鬼嘈！唉，焗個鸚鵡飯。藍莓椒的還好，它有時候會吹口哨這樣的，啾啾這樣的。啊，但是你另外一隻，那叫什麼 BB 機，哇，一次就尖叫，哇，煩到我啦！正常應該煮3次到啦，你就會大概 get 到晒點樣做噶啦。跟住以後啦，你就唔會想出去外面食煲仔飯。你做埋呢個，你做埋我教你呢個香油同埋呢個豉油啦，就仲正，個味道啦就更加正嘅 ，OK 嘅，真係好好食。咁若果你想做臘腸嘅話啦，你都可以參考翻我臘味飯嗰個視頻裡面啦，有教大家啦點樣去做臘腸嘅。不過嗰個肥肉啦，大家記得啦，就要攞刀切成一粒粒，就唔好擺入絞肉機嗰度攪碎佢。otherwise啦，你煮啲臘腸出嚟啦，嗰啲肥膏啦就會溶晒冇晒噶啦。同埋記得，如果你自己做臘腸啦，記得要買嗰支臘腸槍啦去做啊，千祈唔好好似我試 video 咁樣啦，夾硬塞入去啊。你夾硬塞啲肉入去個臘腸嘅話啦，個臘腸會變得好硬嘅，咬唔到嘅。嗰次啦，有一部分啦，我就係咁樣塞入去啦，嗰啲臘腸啦，我攞咗俾我媽啦，我阿媽咬極啦，都咬唔到嗰啲臘腸，因為太實咯嗰啲肉。將個煲啦，放側啲啦，每面1分鐘，有幾斜擺幾斜，唔好跌就係噶啦。咁如果你個煲底啦放啲油唔夠多啦，佢就好難啦會做到個靚嘅飯焦，亦都有機會啦燒燶咗。咁如果你睇到有黑煙啊有燶味啦，就好即時關火噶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啦焗咗5分鐘，依家可以開個飯出嚟啦。噔噔，臘味排骨煲仔飯完成。少做呢個啦，因為麻煩。要即係麻煩一次咯，又唔係次次麻煩。建議大家啦，一定要做。我舉過去。
的刚刚好，然後一吃就是脆脆的。烤得剛剛好誒。係咪？喜歡吃鍋巴的。嗱，食譜啦就喺度啦，大家啦記得煮呢個煲仔飯。如果你唔知啦，要落幾多米，落幾多水啦，咁最簡單嘅方法就係100克未洗之前嘅米，加翻90克嘅水就啱㗎啦。個米記得要浸完啦，先至加依90克嘅水，咁樣做出嚟嘅煲仔飯啦就會啱啱好，唔會太乾，亦都唔會太濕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recipe，下個 video 見，拜拜。